晒。慈悲嘅天父，感謝你，感謝你招聚一班中心有良善嘅弟兄姊妹，一同為你嘅事工一齊去努力，彼此嘅分享，為嘅係將孩子嘅手帶到你面前，讓佢哋得咗你嘅眷顧，得咗你嘅保守，令佢哋人生得到更豐盛嘅生命。以上匹配嘅禱告，乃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名求，阿門。好，唔該晒南哥，南哥仲精神啊！好，咁我哋咧就今日好多其實都係青少年事工嘅導師啦，當中亦都有啲嘅教牧或者係家長，又或者你係其他類別嘅，咁我哋都好歡迎咧你嚟到我哋當中嚟到同我哋互相交流。咁陣間如果你發現就算未到 Q&A 嘅環節，但係你有任何嘅問題咧，歡迎你都可以隨時喺聊天嗰度咧，可能係打低你嘅問題，或者咧你可以開麥嚟到同我哋分享交流，我哋都係無任歡迎嘅，好嘛？咁咧我自己就叫 Natalie 啦。咁我如果喺呢2年你有機會參加過灣區短宣中心舉辦嘅有關青少年事工嘅培訓咧，咁可能你都認識我嘅。咁我自己咧係有2個身份。咁啊，第一個身份咧，我就係幫香港一個福音嘅機構叫做長城教育基金會嚟到咧去製作一啲聖經科嘅教材。咁啊，專係 for 香港嘅中學啦，同埋一啲教會嚟到去使用嘅。咁但係今日點解嚟到同大家當中分享咧？因為呢幾年咧，我哋都開始將我哋嘅教材咧去到外地一啲唔同嘅華人教會啊。咁譬如而家咧，我自己身處喺英國嘅，咁喺英國咧大概有20多間嘅教會咧係參加緊我哋呢一個聖經教材嘅計劃啦。因為我哋都發現咧，其實好多嘅弟兄姊妹或者好多嘅教會咧，其實都係缺乏一啲青少年嘅教材。咁所以我哋都將香港一啲嘅內容咧調適咗，希望咧係適合喺外國其他各地嘅華人教會嚟到去使用嘅。咁所以今日你見到有即係澳洲嘅代表，佢哋而家都使用緊我哋嘅教材喺澳洲呢個地方啦。咁另外亦都即係有美國嘅地方。咁我哋所以今日咧都希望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哋嘅教材啦。咁另外我自己有另外一個身份咧，就係我係英國嘅差會叫做 COCM， 咁就係咧華僑佈道會嚟到去做一個嘅宣教士。咁所以而家就喺前線喺英國嘅華人教會裏邊咧服侍一班嘅年青人，特別咧係由呢幾年係由香港移民到去英國嘅年青人嘅。咁所以今日咧我就係代表我香港嘅機構介紹呢啲嘅教材俾大家認識。咁如果你哋今日之後仍然有好多唔同嘅疑問或者有啲想交流咧，都歡迎你可以隨時聯絡我。咁我嘅電話同埋我哋嘅 email 咧都喺呢一度。咁我哋都好樂於咧可以同大家嚟到去交流，以至咧真係可以支援到教會嘅需要嘅。咁今日嘅流程係啦，頭先都講咗啦。我哋首先會介紹機構同埋咧我哋嘅教材係即係教會可以點樣嚟到去使用啦，然後就會有經驗分享，最後就有 Q&A 咁樣嘅。咁其實咧，我哋去到即係各地嚟到去介紹我哋嘅機構嘅時候咧，都係即係覺得有啲會可能有時會令到大家有想啲玩都可以玩㗎嘛。會有啲疑問嘅，就係點解我哋個機構叫做長城教育基金會係咩嘅咧？有人以為係咪國內嘅機構嚟嘅咧？咁樣咁所以咧，我哋嘅總幹事黃偉東校長咧，佢都特登咧錄咗一段片咧，即係專門介紹一下我哋嘅機構係乜嘢，同埋咧究竟我哋嘅機構宗旨係乜嘢嘅。咁係好短嘅啫，簡單3-4分鐘有個片段，或者我都同大家先透過呢段短片咧嚟到分享一下先啊。大家好，我係長城教育基金會總幹事黃偉東啊。咁咧好多人叫我東哥嘅。本身咧其實咧我係喺中學階段信主嘅，咁屋企都比較複雜啦嚇，呢個破碎嘅家庭成長。咁但係因為認識咗主之後咧，我生命能夠有改變啦，有動力啦。咁所以我喺中學階段都立志做一個老師㗎啦。咁好感恩後期有機會咧就做老師啦，亦都有機會做校長。睇見咧好多年青人因為認識咗福音咧，佢哋呢個生命變得不一樣。咁啊，當我做咗校長嗰幾年嘅時候咧，亦都睇見即係福音嘅大能啊！我哋好多嘅老師，佢哋唔單止帶咗同學信主啦，佢哋更加朝頭早有百幾人啦，喺校園讀過靈修。其實我依家好夢想透過福音去幫助年青人成長嘅校都出現咗啦。但我就諗一個問題啦。
咁呢度一間學校，其實校長真係好忙嘅。咁幫到一間學校，咁其他好多嘅基督教校咁點咧？又或者出邊有好多年青人咁點咧？所以當我祈完禱之後咧，我就毅然咧就有一個決定，就係我提早退休嚇，裝備自己點樣服侍年青人。但係當時都冇乜頭緒嘅，因為如果你要裝備年青人，你要比較好啲嘅就係一個慈善團體可以去加入啦。咁有啲人支持我嘅時候，可以佢又有人去核數，知道成件事係好公開咁樣去支援一個福音事工啦。咁於是者咧，後期有啲同事就話俾我聽咧，有個機構係1999年成立嘅，叫做長城教基金會。本來佢就做國內扶貧嘅，咁但係後尾國內政策都改變啦。香港嘅基督徒嘅錢亦都未必能夠支持到內地嘅教育啦。咁機構亦都停頓咗一段時間。咁佢話不如邀請我入去啦，就喺香港裏邊開展一個青少年事工啦。咁如是者咧，咁我其實最初只係得我一個人嘅啫。咁我就係機構嘅總幹事啦。簡單啲講就一腳踢下。咁開始我夢想之旅啦嚇，即係我人生下半場點樣靠神去一路摸索咧咁樣。咁我哋就開展咗叫福音傳承提摩太運動。好，咁我哋即係時間關係啦，咁所以我只係咧播一段好簡單佢嘅片段。咁但係如果你有興趣認識我哋嘅機構咧，都歡迎你可以咧透過我哋嘅網站。咁我哋嘅網站咧都有我哋關於機構嘅介紹啦，或者咧頭先即係我哋咧都特登咧錄咗一個系列。呢個咧就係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咁咧就有我哋嘅同工專訪嘅內容。咁你見到我阮玉婷啦，我係 Natalie 啦咁樣。咁另外咧亦都有鄧耀南博士佢哋嘅分享，咁都係幫助咧我哋即係認識下我哋嘅機構係點樣。因為咧我估計如果大家咧想使用一個嘅教材，咁但係可能你都會好奇究竟咧呢個教材係由咩人嚟到去寫成㗎。咁所以咧呢啲嘅即係少少嘅資訊都希望幫助大家咧可以認識我哋嘅機構。咁但係咧呢個機構就係喺神嘅恩典底下啦，即係由2017年開始嘅時候咧，我哋只係做香港嘅即係學校同埋教會嘅教材。咁嗰時其實就係我都未加入嘅咁樣。咁但係我喺21年開始加入嘅時候咧，咁慢慢我哋嘅教材咧亦都開始進展到去唔同即係外國歐洲唔同嘅地區。咁以至咧我哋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咧係我哋呢一個即係我哋嘅使命，其實帶住就好想幫助年青人嚟到去認識福音。好似頭先即係黃偉東校長咁樣講，佢細細個認識咗主，咁然後咧其實佢係我中學嘅老師嚟嘅，咁佢係其中一個帶領我認識主嘅人。咁我哋而家都喺福音嘅即係工作上邊能夠一齊去同工咧，我哋希望係將呢一個福音嘅棒嚟到去即係俾我哋嘅年青人啦嚟到繼續去認識上帝，建立佢哋嘅生命成為基督嘅精兵。我相信咧今日你嚟到呢度當中嘅時候咧，你都係同樣有呢個嘅異象，關心呢班嘅年青人嘅需要。That's why 大家會好想咧有啲適合嘅牧養嘅教材嚟到幫助佢哋咁樣。咁所以咧。咁我哋即係介紹一下呢一個即係華人教會教材年費計劃，其實係啲乜嘢嚟啦咁樣。咁我哋咧其中會有10個元素咧喺我哋呢個教材計劃裏邊嘅。第一個元素就係咧，我哋有一個全年嘅週會大綱嚟到，希望幫，因為有時咧可能我哋發覺。教牧咧未必可以即係有空間嚟到去即係入到青少年事工裏邊嘅工作。我唔知即係美國嘅教會會唔會你哋嘅資源豐富啲啦？咁可能你哋可以做到分齡牧養啦。但係你見到歐洲好多嘅教會咧，其實可能係一間教會就得一個教牧，咁教牧就由3歲至80，都係即係由佢一個咧打理成間教會，關心所有嘅弟兄姊妹噶啦。咁有時咧青少年嘅事工，因為同成人聚會同步啊嘛，咁所以咧教牧都分心不下，好多時候咧就係一啲即係弟兄姊妹咧嚟到去即係憑住信心嚟到去喺當中教主一學啦。咁但係其實點樣嚟到去 plan 成個週會嘅框架，或者成個青少年事工嘅發展藍圖咧，其實有時係會有一啲嘅迷茫，唔知道咧點樣循序漸進，一步一步咧嚟到幫助年青人成長嘅。咁所以譬如我哋呢個年費計劃咧，就會有一個咁樣嘅 Excel 表啦。
咁你見到咧呢度大概我哋暫時係做咗一個5年嘅計劃。咁呢個5年計劃裏邊咧就會即係 for 大家一個 reference 嚟嘅，唔一定係要完全跟，因為我哋都好深信咧每一間教會有佢哋嘅獨特性，或者咧有一啲佢哋嘅需要，咁所以咧你哋係可以按住自己嘅情況嚟到去提供，只不過我哋會擺咗一個教材嘅資源庫喺度，話俾你知道有啲乜嘢嘅教材，然後咧你就可以按照教會嘅情況咧嚟到好似執藥咁樣擺翻喺你哋嘅每個禮拜嘅框框裏邊。但係呢一個咧係做一個 sample 俾大家去睇見，譬如我哋每個禮拜嘅內容可以點樣嚟到去分配啦。咁我見好多時候咧，我哋比較傳統嘅即係教會主日學啦，或者我哋叫做教會嘅團契，可能係每個禮拜就係按住唔同嘅聖經故事嘅主題嚟到一步一步嚟到去做教學。咁但係你見到咧，譬如我哋呢一度就會有唔同嘅主題之餘咧，我哋係會有唔同嘅形式嘅。譬如我哋會建議每個月咧可以有一次比較係叫做相交性嘅聚會啦，或者咧我哋每個禮拜有啲主題週啦，亦都會透過一啲節日咧有啲節日性嘅聚會，或者會有一啲嘅祈禱會等等。咁點解我哋會咁樣做咧？因為咧我哋好相信咧，如果我哋一個嘅青少年嘅聚會，可能你每個禮拜只係得一次嘅空間嚟到去傳遞一啲真理信息俾年青人，或者咧係得一次嘅空間大家走埋一齊。咁但係其實咧，年青人佢哋去學習信仰嘅時候，唔係單單只係有一個層面，即係可能係屬靈知識上嘅需要。其實佢哋可能好多時候信仰同生活係點樣結合啦，或者係點樣透過一個基督徒嘅群體嚟到去學習，嚟到去愛與被愛啦。我哋都好希望咧係透過唔同形式嘅內容，讓到年青人係身心社靈裏邊咧都有一個全人嘅牧養。並且咧有時即係唔知大家有冇覺得年青人中意返教會啲生活係難唔難嘅一件事啊？即係你嘅年青人，你哋嘅弟兄姊妹係中唔中意返教會咧？有時咧年青人都會好中意啲新奇刺激嘅嘢，好怕沉悶嘅嘢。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希望咧每個禮拜嘅週會可能都有啲唔同嘅，讓到佢即係有唔同嘅新鮮感啦。返到嚟係即係會關顧佢唔同嘅需要啦，咁所以咧喺呢5年嘅週會內容裏邊咧，我哋都會有唔同嘅形式，有唔同嘅主題性，循序漸進咧，希望建立佢哋嘅生命。咁如果你之前有上過我哋堂嘅話咧，我哋會有介紹過我哋一套叫做偵破奇案嘅教材啦。咁呢個咧我哋就會擺喺第1年嘅。咁呢個主要咧係幫助一啲，譬如果係信二代，佢自細跟爸爸媽媽返教會，但係其實都唔係好清楚自己嘅信仰係啲乜嘅喎。咁我哋好希望呢一套嘅教材可以幫到佢嚟到去重新思考，究竟呢個信仰係咪佢覺得係值得信嘅？又或者對於一啲未信者嚟講，呢一個咧係一個福音性嘅研討嘅內容嘅教材套咁樣，咁我哋咧就會擺咗第1年啦。咁然後咧，當我哋進行咗呢一個內容之後咧，我哋會建議可以同佢講下自我價值啦。咁呢個咧係比較信仰同生活嘅課題嚟嘅。然後我哋咧會有穿越聖經時空之旅，就係講到新約講基督生平點樣嚟到去幫助佢認識耶穌多啲，亦都喺當中去學習點樣嚟到同自己生活裏邊一啲嘅內容去掛鈎啦。然後到第2年咧，我哋就會講一啲你見到咧，每次我哋個 pattern 係咁嘅，每年嘅課題裏邊咧都會有啲係聖經 base 嘅主題內容。咁然後咧有一啲咧，譬如呢個看自己系列咧係會生活性啲嘅。咁但係咧，我哋從生活嘅方向嚟到去同佢講信仰點樣睇我哋嘅人生，點樣睇我哋嘅成長。咁然後咧，我哋亦都會再翻去，譬如我哋會有一套教材叫做舊約之旅等等。咁每年咧就係咁樣循序漸進嚟到咧嚟到去做一啲嘅聖經分享咯。咁呢個係一個教材大綱。咁然後咧，譬如你如果想知道我哋有啲乜嘢嘅教材咧，咁你會如果上到我哋嘅網站就會見到呢個資源列表嘅。咁呢個資源列表就會話俾你聽，我哋有啲乜嘢嘅
教材內容，譬如我哋將佢分咗類嘅，好似你當係一個電子圖書館咁樣，咁我哋就會將佢分類為譬如我哋有報道及栽培嘅教材，咁呢度咧就會寫咗有啲咩嘅項目啦，然後究竟邊啲項目係有中文、有英文或者中英對照嘅教材，邊一個項目究竟係適合邊一個年紀咧？咁我哋都會喺呢一度咧逐步嚟到去提供話俾大家知道嘅。譬如呢度有屬靈追求嘅內容啦，咁我哋會有唔同嘅教材套，譬如新約之旅有16課，譬如舊約之旅會有12課，咁仲有一啲查經系列等等，咁亦都咧有一啲生活與信仰嘅內容啦。咁呢度你見到有個叫做看世界看幸福系列，咁譬如一個題目咧，裏邊會有四堂嘅，咁我哋每一個教案大致咧會由40分鐘至到1個鐘嘅嘅規模不等，咁大家可以視乎翻你哋嗰個嘅聚會時間係幾多咯，咁都係彈性咧，可以俾你哋嚟到去調度翻一啲嘅時間嘅，係啦，咁譬如我哋亦都有一啲嘅題目就係即係個人成長啦。談情説性啦，特別係講到咧男女之間嘅關係啦，或者生死教育嘅題目啦咁樣。咁我哋咧比較多嘅內容咧係適合中學嘅，咁亦都咧有部分係適合小學嘅。咁你見到其實我哋大致上邊咧，所有都係由中文嘅教材開始。咁但係咧，我哋今日咧好開心 Licky 都加入咗我哋啦。咁Licky 咧係我哋即係主力負責去翻譯教材嘅同工。咁佢會將呢一啲嘅教材咧逐步咧嚟到去翻譯成係一啲英文嘅內容，咁呢一啲咧就係即係現有我哋嘅教材咯。咁我冇正式數，咁呢度如果咁樣數落去咧，應該大概起碼都有100-200套教材咁樣嘅。咁亦都咧，除咗係教會適合嘅教材之外咧，我哋呢一個資源庫亦都有家庭祭壇嘅教材，係適合咧小學或者中學嘅家庭嚟到使用，因為我哋好知道咧，其實唔單止去牧養青少年係教會嘅責任，其實家庭嘅嗰個需要都好重要。因為年青人佢哋每個禮拜返教會嘅時間好有限，但係佢哋喺屋企嘅時間相對就多好多。所以如果係基督徒嘅父母，有時可能都好想有一啲嘅方法，點樣喺屋企裏邊咧嚟到同子女嚟到去探討信仰咧。咁我哋希望呢一啲教材咧都係可以幫助到大家咁樣嘅。OK， 咁我哋嘅教材頭先都提到啦，譬如有啲內容我哋係希望貼切青少年嘅生活處境需要，譬如係講到點樣交朋友啦，佢哋當即係會面對性困惑或者咧會想拍拖嘅時候，其實可能呢個世界或者 media 好多嘅信息話俾佢知，究竟佢係點樣與人相處或者點樣進入一段嘅關係。咁但係我哋都好想咧係透過基督教嘅教育裏邊咧，讓到去思考，其實喺聖經裏邊咧，我哋點樣嚟到去學習喺我哋生活裏邊嚟到去即係去建立唔同嘅關係，因為聖經唔單止咧係話俾我哋聽神係點樣，亦都話俾我哋聽咧神其實咧係點樣祝福我哋嘅生活，我哋點樣跟住上帝嘅教導嘅時候咧，我哋嘅生活可以有真理有方向咧嚟到去成長，嚟到去經歷我哋唔同嘅階段。咁係啦，呢個都係我哋教材裏邊咧好着重嘅特色啦。咁另外咧就係體驗式聖經教學。咁如果你之前係有參與過我哋灣區短宣中心舉辦嘅體驗式聖經嘅教學法咧，咁其實我哋當中係好強調我哋點樣透過一啲嘅遊戲、一啲體驗式嘅學習咧，幫助年輕人嚟到去明白真理。咁我哋嘅教材咧係即係一脈相承，都係利用住呢一個嘅方法，所以我哋每次都會有一啲嘅破冰活動，關乎我哋嘅主題，希望呢一班嘅年輕人係透過一啲活動體驗，吸引咗佢哋願意去學習嘅興趣啦，然後透過喺當中活動一啲嘅內容咧，讓深化佢喺學習裏邊嘅一啲嘅理解嘅。咁同埋每一個主題，我哋都希望佢唔係純粹係學習咗一啲關於聖經嘅知識啊，亦都係真係鼓勵佢可以喺生活裏邊應用出嚟。咁所以咧，我哋每一個教材咧都會有一啲分組討論嘅題目，就係幫助咧導師可以咧點樣嚟到同佢哋去傾談，以至咧佢哋嘅即係學完一啲嘢咧，真係鼓勵係佢哋喺生活裏邊係實踐嘅。並且我哋嘅教材希望係可以減輕到即係導師備課嘅負擔啦。
咁所以咧，我哋即係呢啲嘅教材唔會係好似即係以前列印成為 hard copy 咁樣。咁我哋所有咧都係擺晒喺網站裏邊嘅啦。譬如咧，我哋就會使用到一個 Dropbox 嘅平台，咁裏邊咧就會有我哋嗰啲教材啦。咁我哋嘅教材包括咧係會有教案啦，係會有每一課嘅 PowerPoint 啦。咁我哋會做埋個 PowerPoint 俾你哋，希望可以，因為橫掂話你都要做啦。咁譬如我哋機構一做咗一 set，咁就唔使每一個人望住個教案之後咧，每一間教會你哋自己預備嘅時候要再揼過一啲嘅教材啦。咁同埋咧，我哋會有 PowerPoint 啦，同埋另部分嘅內容咧，會提供一啲教學嘅短片。如果譬如我哋嗰啲教案覺得啊，你就咁睇嘅時候，都未必最可以明白到點樣嚟到去教，或者有時文字上未必表達得最豐富，究竟嗰啲嘅教材當真係要使用嘅時候，真實嘅情況你有啲乜嘢要留心咧？咁我哋都會提供每一課有啲嘅教學短片咧嚟到去幫助大家嚟到去理解嘅。譬如我哋可以望一望呢度啦。譬如如果你加入咗我哋呢一個年費計劃嘅話咧，我哋就會有呢一個嘅 Dropbox 嘅平台。咁就好似頭先咁講啦，有啲好似電子圖書館咁樣。譬如你去到屬靈追求呢一個 file 咧，咁你會見到新約之旅同舊約之旅或者其他嘅內容啦。咁譬如我當係新約之旅咁樣啦。咁裏邊咧就會分開咗有中學版定係即係小學版定係英文版咁樣嘅。譬如我而家掀開中文版先啦。咁裏邊咧就會有一個 PDF 就係我哋嘅教案啦，就會入到去咧，你就會見到咧有齊晒10幾課嘅內容嘅。咁譬如每一呢度會唔會太細啊？好，我盡量大啲先。係啦，咁譬如咧每一課咧，我哋就會有我哋嘅題目啦，有課程嘅目標啦等等。咁然後咧去到每一課嘅內容裏邊咧，就會有我哋每一個環節，我哋都會清楚話俾你知嗰個教學重點係乜嘢嘅。咁同埋咧，究竟會使用到啲乜嘢嘅工具啦，然後就即係你會陸續睇到唔同嘅內容教學，或者咧有啲嘅 video 咧，你可以點樣嚟到去使用等等。咁呢個係我哋嘅教案啦。咁另外譬如教學嘅 PowerPoint 咧，我哋都可以咧喺度睇到嘅。咁要留意嘅一個地方咧，就係我哋即係為保障我哋嘅版權啦。咁其實我哋上載嘅內容咧，都係以 PDF 嘅即係 file 嚟到去上載嘅。咁譬如但係咧，你哋就可以咧咁樣嚟到去使用，就跟住咧呢一個 PowerPoint 咧一路嚟到去進行教學就可以㗎啦。咁譬如我頭先睇嗰啲都係中文版啦，咁可能我揀一個係英文版俾大家睇下。譬如我哋係即係報道與栽培呢一度，咁我哋就有我哋嘅偵破奇案啦。咁應該有啲人都認識過㗎啦。咁我撳去英文版呢度咧，咁譬如世界從何而來咁樣，咁你會見到我哋就會有一個教學講解嘅 video 啦。咁另外咧，呢一個就係個 PowerPoint。咁 PowerPoint 我哋有兩個 version， 一個就係中英對照，一個就係英文版咁樣。咁啊方便咧，如果你有一啲可能係都係即係移民去到美國嚟到嘅生活，佢哋可能咧需要中英對照嘅 PowerPoint 咧，都可以方便你哋使用咁樣咯。係啦，咁呢個就係英文版嘅 PowerPoint。咁係啦，我哋就即係我哋嘅機構咧，希望係可以製作到咧雙語嘅教材，讓到咧唔同嘅即係華人教會嚟到適合使用啦。同埋咧，我哋部分嘅教材咧喺每一課之後咧，都會推介一啲書籍或者影音素材俾到大家嚟到去了解。譬如我哋嘅偵破奇案係啦，咁望一望啊。咁因為咧，我哋知道咧，每一間教會可能你使用嘅時候，嗰啲嘅弟兄姊妹咧都會有唔同嘅需要啦。咁有時你望住一個教案嚟到去使用嘅時候咧，可能有啲嘢你會想再補充多啲嘅，或者作為一個老師備課嘅時候咧，你都會想知道多少少內容。等我望下先得，係啦。譬如呢度咧就會有一啲 recommend， 你可以再去透過唔同嘅網站，想知多少少嘅內容咧，咁都可以方便導師咧嚟到去備課。又或者當我哋講到世界從何而嚟嘅時候咧，有時未必個年青人會對呢一個題目好
有好多興趣想再了解更多，但係有啲可能中意科學嘅同學咧，佢可能會想了解多啲。譬如我哋有一段咧就會講到究竟點樣睇即係呢個聖經裏邊有冇講過恐龍啊？究竟恐龍喺呢地球上邊究竟係咩嘅？點樣嚟到去發展咧？咁譬如呢啲咧都可以係你額外嘅 resources 咧嚟到俾翻一啲對嗰個題目有興趣嘅弟兄姊妹咁樣。咁係啦，咁有啲原來重複咗，OK，咁同埋咧，我哋部分嘅內容咧係特別對應一啲移居嘅處境嘅，咁呢個咧都可以係喺我哋一個係關於文化系列嘅週會裏邊咧，你會可以知道多少少咁樣。咁我哋係啦，咁然後我哋咧呢個教材年費計劃咧就係為期1年啦。咁如果係英國嘅話咧，1年嘅年費咧就係280蚊嘅美金，咁。呢啲咧係一啲教材使用嘅條款，咁可能咧之後我可以再 send 俾大家，大家可以去了解多少少啦。咁主要就係咧，我哋都希望使用我哋教材嘅教會或者導師咧，係都清楚我哋咧設計教材嘅背後嘅理念啊。咁所以咧，如果咧係之前你哋未上過呢一個聖經教學法嘅話咧，我哋都會咧將翻一啲嘅錄影提供俾你哋，等你哋去明白我哋即係設計嘅理念，咁你哋使用嘅時候咧，就可以更加得心應手啦。咁同埋即係呢一個嘅教材，如果你即係加入咗，咁就會可以進入到我哋 Dropbox 攞晒我哋所有嘅教材。咁但係咧，我哋就當然係即係希望係你自己使用嘅，或者你自己教會使用嘅，我哋就唔會即係建議大家去轉發俾其他人啦。咁如果你都覺得想介紹俾其他人嘅時候咧，咁就可以邀請佢聯絡我哋參加我哋嘅年費教材計劃咁樣。咁好啦，或者我介紹大概就嚟到呢一度先。咁如果大家咧陣間有問題，我哋可以先再講多少少啊。咁或者我而家可以將個時間交俾我哋澳洲嘅代表，我哋係啦南哥，咁可以分享一下咧你哋使用嘅時候一啲嘅狀況。咁係啦，咁麻煩你可以同我哋一啲有經驗分享啦。好，唔該晒 Natalie。嗱，首先好咁。謝 Natalie 邀請啦，其實一路咧都好想同即係美國嘅教會嘅同工咧，去分享翻澳洲嘅經驗。咁我自己本身今次嘅分享咧，就主要分開3部分。第一部分咧就關於澳洲華人教會所面對嘅挑戰啦。第二部分咧就講解我哋點解會使用體驗式聖經教材，同埋喺個過程入邊咧，我哋點樣調適嘅內容嘅。咁因為大家都知啦，喺澳洲華人教會咧係面對住社會世俗化嘅衝擊。同埋當地嘅老師咧，特別係公立教育嘅老師咧，係唔容許向學生傳福音。咁變咗咧，即係澳洲教會面對傳福音嘅挑戰咧，佢係唔可以同學校，即係除非私立學校，佢唔可以同學校合作去將福音信息帶俾青少年。咁變咗咧，我哋更加需要將一啲即係福音嘅信息咧，透過Youth Fellowship 咧係有系統。去建立即係青少年對福音嘅信仰啦，同埋一啲價值觀。咁另外一個更加大嘅問題咧，就喺澳洲第一代華人基督徒嘅移民咧，好少急增。但係同時面對另一個困難咧，就係信二代係不斷咁流失。咁特別係即係好多即係澳洲嘅基督徒咧，佢哋面對一個困難咧，就係佢哋學生喺嗰個宗教多元化、種族多元化、文化多元化嘅生活環境長大咧，係帶嚟好大嘅挑戰。因為佢哋成個學習咧，就係相信你講嘅有你嘅道理，我講嘅都有我嘅道理，只不過唔同嘅角度咧，你又啱，我又啱，最後結果咧係冇人啱嘅。咁對培養孩子佢對福音嘅一啲即係絕對嘅信任咧，又或者對福音嘅一啲信息咧，佢哋係存在一啲困難嘅。咁同埋咧，另一個實際問題咧，就係好多家長佢哋明白到，即係孩子將來都要融入澳洲嘅英語嘅生活，但係另一方面咧，佢自己係好想返即係廣東話學，但係另一方面咧，佢哋為咗要培養即係幫孩子適應澳洲嘅生活，佢哋有陣時係被逼要離開廣東話堂嘅教會，然後要參與一啲即係英語嘅教會。咁所以咧，對華人教會嚟講咧，我哋提供即係以英語為主嘅青少年團契咧，
唔單止滿足孩子嘅全人發展，更加重要咧就係令到家長可以留翻起廣東話堂嘅華人教會，同埋更加重要咧就係透過培養一啲即係華人嘅青少年嘅即係團員咧，係令到教會可以有可持續發展。如果唔係嘅話咧，面對教會發展嘅挑戰咧，係只會越大。咁所以喺呢咁嘅環境底下咧，我哋開始即係使用體驗式聖經學習喺嗰個青少年團契入邊。咁其實我哋點解會用呢個教材咧？其中一個最重要原因咧，就係睇翻以往嗰個即係Sunday School 啦。咁學生佢學即係特別信二代咧，其實佢聽咗好多聖經嘅故事，但係當聖經嘅故事咧，可能純粹留喺腦嘅知識。但係點樣令到即係特別而家後青少年咧，佢好想主動參與，希望特別成長咗個過程入邊咧，大家都會明白，因為我以前都係做老師嘅，好明白青少年成長嘅過程咧，佢為咗建立自己個自我價值觀或者個 self identity 咧，佢好中意同人哋拗㗎，好中意表達自己嘅睇法，好中意將自己嘅觀點咧係同人哋理性討論。而傳統如果單向嘅聖經學習淨係要佢接受咧，對呢個階段成長嘅需要咧，係未必完全滿足得到。而體驗式聖經課咧，係容讓青少年咧，佢係扮演一個偵探嘅角色，佢會就住成個即係偵國奇案系列咧，佢作為一個偵探咧，去嘗試探究，去嘗試去思考，去嘗試理性討論，然後揾佢嘅答案出嚟。咁我諗呢點咧，對青少年嗰個成長特色嚟講咧，係非常之適合。第二點咧，就係好多時咧，我哋鼓勵即係青少年咧，佢嗰個聖經知識唔係淨喺個腦度，然後更加重要去到個心嗰度啊。然後咧，去明白咗之後咧，再喺生活入邊應用出嚟，甚至應用之後咧，成為習慣，將基督教價值觀咧內化，成為佢嘅生活嘅一部分。咁呢個 4H 咧，係喺呢個體驗式聖經學習裏邊咧，係一個非常非常重要嘅特色。唔知大家有冇聽過一個成語咧，叫做邯鄲學步。好多時咧，我哋嘅青少年咧，佢如果集中去學一個新嘢，但係同時忘記咗舊嘅知識嘅時候咧，對佢嘅成長係唔好嘅。咁所以咧，我哋會有4F 嘅反思總結，由一個知識去有一個客觀嘅事實去思考嗰個感受，而喺感受入邊咧，佢發現佢學到啲乜嘢，學個過程入邊咧，佢再應用喺將來嘅生活入邊咧，係成為佢嘅生活習慣。咁所以咧，4H 同4F 咧，對我哋決定使用呢個體驗式聖經課咧，係其中一個重要嘅考慮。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好嘅特色，對學生對青少年嘅成長咧係有好大幫助。而第三方面咧，好多時咧，青少年係怕悶嘅，佢係要透過一啲破冰嘅活動，佢覺得有趣，而更加重要，佢哋要求咧，呢個遊戲咧係要同佢主題學習係扣連嘅。而體驗式聖經課咧有一個重大嘅特色，佢有好有趣味嘅破冰活動，學生好中意參與，而呢個參與咧又同個主題係緊扣嘅時候咧，譬如例子，我初初都有啲擔心嘅，到底即係青少年佢知唔知咩叫參考版咧咁啊？咁喺個過程入邊咧，我到底係用實物嘅參考版啦，定係用電子版咧？咁我發覺咧，最後我都係決定用實物，因為青少年佢話佢想用手掂過去真正嘅參與。咁最後咧，估唔到咧，佢哋又玩得好開心嘅喎，同埋玩完之後咧，個過程入邊佢哋面對挑戰，佢哋就會思考，既然玩參考版都咁難，咁成個世界係點嚟嘅咧？背後有冇一個即係神嘅大能去有個總嘅設計咧？咁呢個對學生個思考、對學生嘅參與、對學生嗰個進一步嘅感受咧，同埋一齊去共同探究咧，係一個好好嘅經驗嚟嘅。而第四點咧，就係成個正如頭先Nettie嘅介紹啦，成個教學資源係非常充足。有教案啦，有教材啦，有工作紙啦，亦都有個video 咧，係講解課程嘅目標、教學設計背後嘅理念。好多時咧，純粹睇文件咧，呢個係一個顯證知識。
如果有埋video 咧，係講埋嗰個設計教材背後嘅隱性知識咧，對作為即係青少年工作者去裝備咧，其實好大幫助。咁呢個咧亦都係即係體驗式聖經課教材其中一個好好嘅設計啦。同埋咧，好多時都仲有一啲好有啟發性嘅錄像，而最重要咧係同個主題咧係非常緊扣。嗱，譬如呢一個咧，即係大家有機會睇咧，我鼓勵大家去睇，但係因為時間唔夠咧，咁我今日就唔播啦，因為都驚即係時間運用唔夠有效。咁同埋最後咧係將嗰個參考版同埋嗰個 video 咧係連結，就係鼓勵青少年去思考，到底世界係經過主嘅精心嘅設計啊，定係純粹巧合出現嘅咧？咁我哋嘗試鼓勵學生去理性思考、去探究，同埋一齊去思考。喺個過程入邊咧，更加有一啲屬靈嘅長者去嘗試同佢哋一齊，同佢哋即係一齊去思考，一齊去分享，係然後一齊去探究。譬如世界由來嗰個點嚟嘅咧？咁到底鼓勵佢哋思考呢個世界係咪一個智慧嘅設計者咧？同埋喺個過程入邊咧，會探究嗰個生命嘅奧秘啊，例如令佢哋認知咩叫宇宙大爆炸論啦，啊咩叫進化論啦，啊咩叫創造論啦，而最後咧，我哋一齊去思考到底即係邊個可信啲，邊個咧係存在一啲即係矛盾咧咁。我哋係同青少年一齊同行，一齊思考。喺個過程入邊，我哋嘅生命都面對過好多唔同嘅挑戰。喺個過程入邊咧，係同青少年建立關係，然後咧同佢哋一齊分享我哋嘅信仰。第三方面咧就係點樣調適個教材內容。我諗即係我以前係即係做老師啦，咁亦都擔任嗰啲行政工作。咁通常我哋會諗咧，就係諗個課堂設計。咁如果從個教材內容入邊咧，我覺得體驗式聖經課咧係非常適合即係香港、澳洲嘅青少年嘅成長需要。咁但係當然個過程入邊咧，會因應翻社會情景脈絡而做一啲調適。例如即係澳洲冇六合彩嘅，咁我哋要講個另外一個例子啦。譬如講到即係3年又3年講無間道，我哋唔講即係梁朝偉啦，可能用翻美國嘅例子嚇。咁亦都可以等佢哋明白嘅。咁就係即係個內容係非常適合，但係具體例子咧，我哋可能要做一個因應唔同嘅社會環境係做一啲調適。咁第二方面咧係啲形式上嘅調適，因為我哋希望即係慢慢幫青少年建立一個團契嘅生活。咁所以咧，我哋係用咗所有嘅每一次活動咧，我哋有呢啲 program 嘅嚇。咁而體驗式聖經課咧，就係呢個 program 入邊其中一個內容，同埋好強調用 4F 分享嘅，係學生去分享，係青少年去分享，同埋咧初咧佢哋係面對困難嘅，因為對一個新嘅學習咧，咩叫 4F 咧？但係當佢哋分享咗之後咧，佢哋覺得即係對佢哋嘅生命嘅重整生命經驗嘅一啲經歷，點樣系統反思，然後總結，然後應用，然後成為佢生活一部分咧，有好大嘅幫助。咁同埋每一次咧，我哋都會有結束祈禱。咁同埋咧，我哋每一次咧都係由一啲小食分享啦，然後透過小食分享咧，係就住一啲主題咧，我哋有啲互動。咁呢個就係即係純粹將以往即係喺課堂入邊用嘅內容咧，變成一個青少年團契嘅一個形式。咁至於另一個更加重大嘅調適內容咧，就係我稱之為範式遷移。因為以前我係老師，咁我會習慣咗即係好多嘢咧，都係即係作為老師，我哋會主動承擔啦。咁但係要去翻個青少年團契嗰度咧，嗰個概念諗法係唔一樣嘅。嗱，當然我哋作為youth leader 會有一個帶領嘅角色，但係更加重要咧，就係嗰個青少年團契係屬於每一個青少年嘅。咁所以我哋即係開始咧，係鼓勵青少年咧
係承擔翻 fellowship 嘅工作，由純粹一個類似消費者，我只係參與嘅啫，係變成佢哋有份係承擔，變咗佢哋有 ownership 㗎。咁咧，我哋發覺轉變咗呢個之後咧，佢哋個投入感更加大，佢哋同 youth fellow 同 youth fellow 之間嘅關係咧更加緊密，同埋我哋即係開始鼓勵嗱，特別嗱，當然嗰個即係 program 嗰個部分咧，可能我哋要承擔翻嗰個主題內容啦，咁就係由個 youth leader 會去處理多啲，但係開始祈禱嗰個唱詩遊戲啊、4F 分享啊、結束祈禱同埋買零食咧，我哋都會嘗試鼓勵，即係youth 青少年自己承擔翻咁，而喺過程入邊咧，我哋真係希望可以為基督係訓練未來嘅精兵。咁咧就其實初我退休喺香港退休啦，跟住過咗澳洲，其實都好忐忑㗎。睇到個教會個可持續發展需要，如果教會冇青少年參與嘅話咧，其實將來個發展咧係令人擔心。咁所以咧，當時就同牧師就話我哋需唔需要有即係youth fellowship 咧咁就開始提出嘅時候咧，我覺得即係只要有明白神嘅心意，我覺得神有足夠預備。我哋最初由2個 youth leader 咧而家咧係增加到6個 youth leader 同埋 co-youth leader， 而青少年參與咧，我記得第一次咧我哋得1個人參加嘅但係神有充足嘅預備。當我哋即係不斷祈禱，都覺得呢個係符合神嘅心意嘅時候咧，我哋就即係有信心踏出第一步。咁而家經過1年之後咧，基本第一年咧，我哋係用精學奇案。咁我哋嗰個青少年參與咧，由1個而家變成16個，而好多華人嘅基督徒咧，亦都係因為即係孩子有 youth fellowship 咧，佢留低喺教會。咁所以咧，對我嚟講，即係其實除咗青少年開心，其實佢哋家長仲開心，因為揾到個屬於青少年同埋家長都可以適應佢哋、符合佢哋嘅教會啦。咁喺個過程入邊咧，我睇到神有好多恩典。或者咧，我分享住咁多先，我將時間交翻俾 Natalie 啊，唔該晒咧，佢哋。唔該晒南哥嘅分享，亦都讓到咧我哋更加了解其實教會使用呢一個教材嘅同時咧，其實會面對啲乜嘢，同埋咧點樣嚟到去讓年青人咧嚟到去建立嗰個嘅歸屬感，讓佢哋有機會參與。咁我哋而家咧嘅時間亦都好開心啦，可以交俾 Anna，咁佢會同我哋分享一下咧佢即係過往呢，佢由1月開始應該都係使用咧我哋機構偵破奇案嘅教材喺美國教會嘅情況。咁我將時間交俾 Anna， 唔該晒。唔該晒 Natalie。大家好啦，咁我叫 Anna， 咁我係咧喺三藩市嘅金巴倫華人長老會咧負責小朋友同年青人嘅工作嘅。咁舊年嘅時間咧，我哋就參加咗短宣嘅體驗式教材嘅介紹啦。咁我哋都好覺得好合適啦。咁我哋今年嘅1月咧就開始喺主日學同埋團契嗰度用嘅。咁我哋嘅情況咧都幾特別嘅，可能都唔係太特別，因為華人教會可能都係我哋有2班好唔同嘅年輕人啦。咁一班咧就係移民家庭嘅。咁佢哋咧就處於係都有好多亞洲嘅文化背景家庭成長嘅。另外一班咧就係 ABC 嚟嘅，咁就係非常之美國化，係土生土長嘅年青人啦。咁喺呢2 group 裏面咧，我哋都用咗偵破奇案呢個教材嘅。咁我發現咧，喺年青人工作裏面2樣好花時間嘅工作咧，就係第一係揾適合嘅教材啦，係咪？又要符合聖經嘅教導，又要係佢哋可以接受到嘅。第2個工作咧，就係去好多 personal connection 啊，即係你
教會聚會以外，要同佢哋有一啲嘅接觸啊、關心啊、聯絡啊、活動啊咁樣去承托一個可以繼續教導嘅關係，同埋可以同佢哋喺生命裏面俾佢哋一啲嘅指引啊，或者一啲嘅陪伴咁樣。咁以前我哋都會用咧，就係我會用美國嘅材料嘅，即係有一啲大嘅機構啊、大嘅教會啊，佢哋會出一啲英文嘅教材。咁但係我發現個難處咧，就係佢哋嘅文化背景咧，實在係個距離太大啊！佢哋講好多嘅嘢咧，係未必我哋嘅年青人係可以 relate 到咯嚇。咁所以轉咗用偵破奇案嘅教材之後咧，我覺得減低咗第一個工作量好多啊！即係唔需要我每次都要去揾一個 activity，一個 video 或者一啲嘅配合性嘅嘢去加喺個聖經嘅教導上面，咁以至咧可以多啲時間咧就去做另外嗰個工作啦，就係所有教材都唔可以取代嘅工作，就係去花時間。咁所以嗰一個係其中一個，我覺得體驗式教材同埋偵破奇案呢一啲咧係好好嘅。咁因為佢已經好細心咁去揀咗一啲嘅 video 咧，係好貼題嘅咯嚇。咁但係亦都好同意阿南哥講嘅嘢咧，就係似乎你即係睇下你教會嘅年青人嘅需要，可能要 adjust 下一啲嘅個語言啦，或者一啲嘅 video，即係譬如好似有個例子就係我哋教會家庭，即係我哋教會嘅弟兄姊妹咧，都係比較傳統啲嘅。咁小朋友佢哋講嘅題目咧，都會比較保守啲啦。咁有其中一個 video 咧，係好大膽嘅。其實我覺得好嘅，即係可以 open up 個題目俾啲年青人。咁但係對於我哋嘅年青人嚟講咧，我自己嘅界線咧都覺得哇，可能太去得太盡啦。因為嗰個 video 咧係講到一個其實好好嘅見證嚟嘅，係講到一個牧師咧，佢其實佢媽媽係一個妓女啦。咁然之後咧，佢講到佢成長裏面好多好多嘅苦難啦。即係我覺得係一個非常之好嘅見證，但係我自己了解我嘅年輕人咧，我就會覺得可能個尺度比較大咗啲，咁所以我就可以因應就換一換啦。因為佢教材裡面除咗個 video，其實有一 PowerPoint 嘅，就係將個 video 裡面嘅即係重點咧要講嘅嘢如果呢個人佢嘅生命面對咗咁樣嘅嘢，佢會 end up 係點樣咧？咁樣，咁所以唔使睇個 video 都可以攞到裡面嘅嘢咯，咁就可以俾啲年輕人去 discuss 咯。咁所以總括嚟講，我覺得呢個體驗式嘅教材咧，係真係符合我哋亞洲人嘅文化背景去作為一個開始同年青人傾嘅一啲題目，同埋好有系統性咯。咁尤其是係我哋土生土長嘅年輕人咧，咁我開始用呢個教材嘅時候，我已經同佢哋講啦，呢一個咧係一個我哋作為偵探式嘅形式，即係話唔係我講俾你個答案係乜嘢，我好想同你一齊去發掘，去一齊去討論，我好想大家有一啲好有意義嘅問題，即係話你有嘅疑問。我哋一齊拋出嚟一齊講，唔會話點解你會咁講啊？點解你會懷疑聖經裡面教嘅嘢啊，或者真實性啊？即係唔會去禁止任何嘅問題，而係我哋真係好 open、好有意義咁討論嘅時候咧，個 discussion 係好豐富咯。咁所以都會覺得好推薦大家去嘗試去多啲了解，去試下用呢個 material 係，我覺得好好用咯。
好，唔該晒 Anna 嘅分享。咁啊，我哋好開心係啦，即係有一啲真實嘅例子咧嚟到去分享使用嘅時候，其實係會遇到啲乜嘢嘅問題啦。而阿 John 你開咗 cam 喎，阿 John 其實教會都係有使用緊我哋嘅教材㗎喎，會唔會你都可以同我哋簡單分享幾句你哋使用嘅時候嘅感受啊？好啊，我哋上咗4、5堂到啦，啲年青人都好有興趣啊，不過我有時咧我退咗休噶啦，有時又要 travel 去東部見我啲仔女啊、啲孫啊，有時又要 travel 去香港見我啲家人啊、我啲妹妹啊咁樣，就唔係個個星期都係我帶啦，所以我希望可以用多啲但係我哋教會嘅挑戰咧就係我哋粵語部咧係 serve 嗰啲講廣東話嘅年青人嘅，而家咧就係佢哋咧多數讀大學嘅，但係咧都而家即係都好少新嘅年青人嚟，所以我哋每次聚會都係8個至10個人嗰度嘅啫。不過我好中意啲教材啦，好似頭先劉校長同埋Anna 都分享過，可以慳咗我哋好多錢好多時間，同埋即係嗰啲年青人覺得有興趣咯，唔係古古板板咯。佢哋真係好中意問啲 challenging question 嘅，因為有啲佢都未信耶穌嘅。好啊，多謝晒阿 John 你嘅分享。其實係我偵破奇案嗰啲嘅形式咧，其實我哋都有試過用喺大學生，甚至乎係成人嗰度㗎。不過咧，我哋係 delete 晒所有嗰啲好 cute 嘅圖片，咁我哋咧就拆除咗偵探嗰啲嘅包裝。咁但係其實咧嗰個進路啦，嗰個思考嘅方法啦，同埋嗰個即係一齊探討信仰嗰個嘅即係形式咧，其實我哋都發覺係適合唔同年齡層咯，只不過我哋點樣嚟到去換咗一啲嘅包裝嚟到同佢哋分享啫。咁所以多謝阿 John 你頭先呢一個情況用喺大學生裏邊都係可以啊嚇。好，或者我哋今日咧大致我哋好開心，即係成個教材套嘅簡介啦，同埋經驗分享咧都差唔多啦。或者你都花少少時間啦，今日參與嘅弟兄姊妹，當你聽完嘅時候，其實你有冇一啲疑問係想同我去問嘅？有啲嘢想我哋再清晰講多少少嘅，都可以話俾我哋知，好唔好啊？咁啊，可以歡迎你開咪嚟到去分享。係 Hello，我係 Denise。咁係，咧，你好。我就想問一問，係因為我哋教會嘅小朋友咧，sorry，係好少之餘咧，個年齡真係差距好大，就 group 埋晒一班，因為我哋實在唔夠嗰個resources 去分多啲人去教。咁個年紀咧，其實由應該5、6歲至到12歲，5個小朋友，就真係咁級級咁上。咁我就想知道呢啲教材會唔會都適合同一時間去教佢哋，同埋教材裏邊咧有即係嗰個 ratio 係，因為其實佢哋全部都係 ABC 嚟，咁就大部分我覺得中文好啦，起碼我可以一齊大家去學習，係咪有中文即係雙語咁樣嘅 material 係有幾多咧？喺你哋教材裏邊，即係佔個比率。係，好好啊，多謝你嘅提問啊嚇。咁我哋咧其實就我可以開翻嗰個俾大家望一望啊。咁咧，我哋譬如呢度咧就係一啲嘅內容啦。好坦白講，我哋嘅教材咧其實而家主要適合嘅咧係初中生。咁咧高小都有嘅，但係咧數量係即係相對係少嘅。咁因為如果有一啲再細嗰啲咧，我哋暫時係未有初小嘅教材。咁但係即係我哋其實都好明白，因為喺英國嘅時候咧，我都試過幫助過一個華人教會，佢哋嗰個嘅
兒童及青少年聚會咧，係由3歲至到15歲嘅，咁我都覺得係好大嘅挑戰咯。但係亦都明白教會人手嘅限制，以至唔可以再分開多幾級，同埋即係可能年輕人都有限。咁但係我哋多數就會建議呢一啲教會，咁可能就係導師會做多少少調適啦。又或者咧，如果一班裏邊可能有2個導師嘅話咧，可能大致一齊唱完歌或者講完一啲主要嘅教材內容之後咧，就分2組，可能係高小一組或者初小一組，跟住然後就係透過小組傾偈嘅裏邊咧，幫助佢哋調適翻佢哋適合嘅語言或者佢哋可以溝通到嘅方法嚟到幫助佢哋理解呢一啲嘅內容咯。咁如果咧真係要咁細個嘅內容咧，咁可能係我哋呢一個生死教育嘅教材套啦，因為佢主要咧係用一啲嘅繪本、一啲嘅圖畫書嚟到幫助對象去明白一啲嘅問題，咁可能係即係都會初小一啲咧，都會嘗試可以去理解嘅。不過有個難處就係咧，呢一啲嘅繪本咧係即係可能你喺美國未必係買到，咁呢個係一個嘅限制嚟嘅，即係可能需要由香港嚟到去訂購過去啦。咁不過如果你話其實我哋因為我哋好多嘅教材咧，而家都係主要係中文，咁我哋嘅同工 Nikki 咧，其實佢一個好努力幫你譯緊做唔同嘅英語嘅version 嘅。咁如果你話本身導師係識得睇中文嘅，咁可能就會幫助到導師，只要你明白，跟住咧你再去調適或者修改一啲 PowerPoint 嘅內容，為到佢哋識得睇嘅語言咧，咁希望呢一個亦都可以即係幫到手咁樣咯。或者呢一個 Go Beyond Me with Him 都係可以適合即係小學級嘅。但係你話其實初小係尷尬嘅，其實係挑戰嘅，係啦。咁或者呢個係我大概嘅分享。我哋其他同工有冇補充啊 Nettie 或者我補充少少啦，即係多謝Dennis 嘅問題咧。其實我初因為我退休之後我就去澳洲啦，咁入到教會嘅時候咧，頭先提嘅問題我哋都面對過嘅，因為個年齡差距大，但係本身我哋冇青少年牧者，咁變咗要啲即係教會會員咧係一齊去即係嘗試為即係為教會做嗰啲嘢啦。咁所以開頭嘅時候咧，個年齡嗰個差距好大嘅，呢個第一個問題。咁我哋即係人又唔多喎，咁點算咧？咁作為即係我哋成人即係或者要做熟齡長者啦嚇，咁咧就嘗試同佢哋一齊參與喺個過程入邊點處理嗰個年齡上嘅差異咧？我哋就嘗試咧就係即係容讓一啲年紀相對年長啲嘅咧，佢哋會負責一啲 youth fellowship 嘅入邊嘅內容，佢哋成為一個小 leader。喺個過程入邊咧，佢唔會覺得即係悶啦，同埋佢哋會覺得作為大哥哥、大姐姐去帶即係其他嘅姨姨叔叔嘅仔女咧，佢哋覺得好有趣㗎，同埋佢哋覺得佢自己有用。同埋喺過程入邊，佢哋又有分享嚇，甚至講故事咧。其實個過程入邊即係佢哋會揾到佢哋嘅位置，佢哋揾到佢嘅角色。然後咧，當我哋慢慢嗰個人數增加嘅時候咧，我哋先再做分層處理。咁呢一個咧就即係我哋嘅初嘅處理方法。咁至於另一個問題，即係譬如精博奇案以至一啲教材咧，其實都有雙語版嘅。開頭嘅時候咧，即係正如Anna 講，我哋有即係由香港嚟嘅青少年啦，亦都有本地出世嗰啲。咁開頭嘅時候咧，我哋要用雙語版，但係用咗半年之後咧，發覺即係開始慢慢即係佢哋英文叻過我好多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會即係轉翻做即係英文版咯。咁呢個就我諗即係可以放心。我將時間交翻俾Natalie。好，唔該晒南哥嘅補充啊，好寶貴嘅經驗分享。係啦，咁我哋唔知答唔答到姊妹嘅問題啊，或者如果你有更多想了解，都歡迎你可以再提問嘅。OK 㗎，thank you。好，加油啊！一齊努力。好，仲有冇其他問題想問咧？大家？
都頭先入啦。多謝大家嘅分享。係，好唔該晒 Helen。係，咁或者我再補因為係係 Leslie，我唔好意思，我想問一埋咧，我自己有個女女，佢今年20歲噶啦，咁佢由細到大都係教會嘅，咁但係佢自從上咗 college 咧，佢忙啦，同埋佢話揾咗啲團契，佢又唔係咁中意翻，但係即係我唔知點樣將佢再帶翻去神嘅面前咯。OK。有冇邊啲弟兄姊妹有咁嘅經驗，即係點樣同佢溝通啊？因為佢信主先過我嘅，咁所以佢就唔係覺得即係，同埋佢喺呢度大咧，我有香港嚟嘅溝通有啲問題嘅，都係睇下有冇啲弟兄姊妹可以分享到佢哋有冇經驗啊，可以帶翻呢啲年青人翻去教會又好，或者咩有啲咩可以幫到佢哋去追求翻信仰。因為我覺得佢即係覺得好似好遠啊，同上帝。係可唔可以問下而家阿女女同你係咪同一個 city 啊係，不過唔一齊住，因為佢住宿舍。 ？OK，係冇錯，呢一個都確實係一個挑戰嚟嘅。咁我曾經咧亦都睇過有一個即係美國嘅福音機構研究嘅報告咧，有講到其實都好多信二代或者係年青人，佢哋中學嘅時候咧都有返教會，但係去到大學嘅時候咧，就因着唔同嘅原因嚟到去流失。咁當中都有講到好幾個原因，係我諗係我哋教會面對嘅挑戰嚟嘅。如果我有機會揾得翻嗰個嘅報告，我都可以 send 俾大家。咁其實不外乎有啲嘅挑戰就係佢哋覺得可能信仰同佢哋嘅生活唔貼近啦，有時會覺得係有啲離地啦，因為可能即係教會講緊好多一套，但係世界講緊另外一套，係有一個嘅張力喺度。咁究竟點樣嚟到去處理呢一個張力咧？咁其實都係對於我哋作為即係基督徒父母或者教會嘅即係教導者咧，係一個挑戰嚟嘅。咁另外有啲就係佢哋覺得係聽咗好多關於聖經嘅知識，但係可能慢慢發覺喺教會裏邊或者係有啲如果係基督教家庭嘅裏邊，佢哋會覺得其實我爸爸媽媽或者我個導師講咗好多聖經知識俾我哋聽，但係咧我喺佢哋嘅生命見證裏邊，好似睇到佢係另外一回事。咁呢個咧都係好多即係年青人佢哋面對一個信仰嘅挑戰。姑勿論咧，即係我諗有好多嘢係自細培養，但係你話如果已經去到大學呢個階段，亦都唔係一齊住，亦都去而家未必會再。即係自己會願意返教會，其實可能有時我哋所做嘅嘢係少咯。咁但係我諗即係好重要就係我哋點樣嚟到繼續去為到呢一班子女嚟到去禱告，又或者其實我哋無論作為父母啦，或者咧過往如果係有一啲教會嘅哥哥姐姐或者 auntie uncle 其實雖然佢可能暫時冇返到教會，但係佢如果仲係接觸緊。作為父母，你可以同佢一個溝通，或者教會嘅 auntie uncle 哥哥姐姐，其實都可以額外有機會再約佢嚟到去見面傾偈嘅時候咧，呢一啲都係仍然係一個福音嘅機會，讓到我哋繼續將佢哋帶到嚟上帝嘅面前咯。即係未必佢一定要行持久地返住教會，佢先叫做可以去認識上帝。其實有時可能透過閒談嘅裏邊同我哋傾偈，我哋點樣慢慢繼續去滲啲上帝喺我哋生命裏邊嘅工作，或者我哋點樣嚟到去活出上帝愛佢嘅樣式，讓佢從我哋生命裏邊都感受到從上帝而嚟嘅愛。咁呢一啲都係一啲即係好重要嘅方法。而最後呢一個年青人去究竟係現階段暫時同上帝有啲遠離，定係之後會返去上帝身邊？呢個我諗我哋都係好看重係聖靈嘅工作，我哋都係交俾即係聖靈親自嚟到去作工。雖然即係我冇小朋友好似咁樣嘅情況啦，但係或者我簡單分享一個小例子係，我以前喺香港係即係喺中學裏邊去教聖經。咁如果一啲嘅年青人，當中學畢咗業之後，其實我可以做到嘅其實就少咗好多，我好難再即係叫佢一定要返教會啊，一定要聽聖經啊。甚至我都有啲學生係移民去咗啲地方嚟到去讀書。咁但係對於我嚟講，一個好
好重要嘅福音機會，仍然希望把握就係，只要我仍然有呢一個學生嘅 Instagram，或者呢一個學生仍然會間中同我嚟到去 WhatsApp 或者 Zoom 溝通，咁呢啲都係我繼續可以知道佢嘅情況，然後為佢祈禱嘅機會，或者我可以即係繼續同佢滲啲福音信息嘅機會。而我記得有個學生，佢已經離開咗香港幾年，但係有一日當佢曾經話過我離開神啦，我覺得信仰唔係好真啦，我覺得祈禱經驗唔到上帝。但係忽然間有一日呢個學生再打俾我嘅時候，佢話佢生命遇到一啲好大嘅問題，但係冇人可以幫到佢，佢諗起耶穌，佢想有人為佢祈禱。咁我諗呢啲有時就係我哋唔知上帝嘅工作係幾時，但係只要我哋一日陪喺呢一啲人喺身邊，呢個仍然係我哋可以為佢哋禱告嘅時候咯。係啦，咁或者呢個係我一啲即係呢一刻諗到可以同你分享，我都好想咧為到你女女祈禱，或者有冇其他同工或者弟兄姊妹，你都有一啲方法，或者咧你都有啲故事想分享嚟到去鼓勵阿 Cat， 係咪阿 Cat 定阿 Kit 係啦，都可以有一啲嘅補充。我都想分享少少啊，係啊，我係 Nikki 啊，咁咧就我記得咧曾經問過一個年青人，佢嗰陣時已經係廿零歲噶啦，佢喺教會好熱心侍奉啦，咁佢係一個信二代，因為我仔仔都係信二代啊嘛，所以我就好有興趣啊，點解呢個年青人咁愛主嘅咧？咁我就問佢，喂，其實當初你父母喺你成長嘅過程有冇做過啲咩特別嘢？即係除咗好好嘅見證㗎，帶你返教會，可能有家庭祭壇之外。佢講咗一個令我好驚訝嘅嘅分享，佢話其實冇乜特別嘅，佢只係冇逼我返教會咯。即係喺我高中嘅時候，佢冇逼我。佢分享點解佢多謝佢父母冇逼佢返教會咧？因為當佢去到高中嘅時候，你知去到呢個年紀，其實佢覺得自己大個啊嘛。當然我哋知道佢話大唔大話細唔細啊呢個年紀，但係佢覺得自己大個，佢唔想俾父母逼佢，佢亦都揾唔到返教會嘅意義，於是佢就好勇敢咁樣同父母講：我好唔想返。父母就俾佢選擇，呢個都係雖然好似即係。父母好似放咗手係咪啊？但係其實即係一個人嘅成長並唔係我哋可以做到幾多咯。即係我覺得俾個年青人去，可能佢真係需要一啲空間或者時間去再思考。我以前都有啲學生係畢咗業之後，可能5-6年或者10年返嚟學校探老師嘅時候，佢突然間話俾我聽，Miss 我信咗主。我話吓，但係以前上宗教堂你係成日駁嘴嘅喎，你講咗你點都唔會信耶穌嘅喎。我諗神會帶領咯，即係我覺得係真係祈禱咯，同埋頭先咧 Natalie 嚟講係，如果真係可以，即係教會有啲姨叔叔或者一啲 peers，佢哋可以繼續同即係佢去保持聯絡嘅時候，當真係佢遇到人生裡面一啲低谷或者一啲疑惑嘅時候，我唔知可能神又會使用呢啲嘅關係去祝福喎，所以我覺得為佢祈禱咯，得神會帶領咯，即係我突然間諗起呢個年青人同埋我以前嘅學生啦咁。另外我仲想補充少少，頭先有弟兄姊妹都有問過英文教材嗰度咧，咁頭先咧都有 show 到我哋有個資源列表啦，咁其實都有講到有邊啲教材我哋係得中文，有邊啲係中英文都有嘅，咁其實咧如果大家真係去用我哋嘅教材嘅時候，如你發現，咦，我哋對某一個教材好有興趣，或者我哋都諗住會用嘅，但係未有英文喎，其實到時你都可以同翻我哋講，我哋會安排即係優先去翻譯翻你哋需要咯。當然你話我下個禮拜用，我哋未必真係可以一時間做到，但係可能你話我下個月或者我2個月之後，我哋會開始用，咁我哋會盡快即係優先去翻譯咯，即係我可能未必一個月會翻譯得晒你想要嗰套，但係起碼我哋做咗1/3先，或者做咗一半先，咁一路你哋用嘅時候，我哋一路翻譯咗俾你哋，咁我哋希望盡量都可以支援到教會咯，咁係啊，到時溝通就可以噶啦，咁係啊，唔該晒。好啊，係。係，唔該晒 Nicky 嘅分享，或者我都有少少補充，亦都諗起咧，其實有好多嘅年青人咧，佢哋即係分享到自細返教會嘅時候，好多時候教會就係話呢個聖經係真嘅，呢個神係好嘅，你要點樣做嘅，咁但係就係嗰個教學方法嗰個嘅
氛圍，點樣嚟到係建立一個即係信仰嘅生命啊！但係發現咧，原來有好多年青人話，一路喺教會嚟到去成長、去學習真理嘅時候，其實佢哋冇乜提問嘅機會，亦都冇乜探討嘅空間，好似好多時候就係接收。咁但係咧，其實去到某一個年齡嘅時候，可能佢哋會開始有批判性思考，或者當佢哋生活嘅經驗越嚟越多嘅時候咧，佢哋會見到呢個世界有好多嘅複雜性，有時發覺佢哋一路由細到大聽嘅真理，究竟啱唔啱派到喺佢生活呢啲挑戰、呢啲複雜嘅層面裏邊咧，佢哋開始會有好多嘅疑問咯。咁所以我哋好想就係我哋嘅設計嘅教材咧，其實如果你一路去睇落，你有機會去睇。認識多啲，我哋會係有好多唔同俾年青人去發問嘅機會。呢一啲嘅發問嘅機會係我哋希望幫助佢去唔係純粹去接收，或者當然憑信去信都係好重要啦，喺我哋信仰裏邊。但係其實好多時候我哋都要擺佢喺一個大啲嘅空間裏邊，有機會一齊去問問題，一齊去研究當中好似係生活同信仰一啲嘅張力，又或者係生活同世界一啲嘅張力。譬如有啲嘅年青人都會好似由細到大，我哋話 God is good， 神係好嘅咁樣。但係我哋見到世界上邊咁多苦難，我哋點樣再去明白神係好呢一樣嘢咧？其實係一個信仰裏邊好真實嘅掙扎嚟㗎。但係如果我哋喺佢自細嘅時候，我哋冇同佢哋好好嚟到去討論，有時年青人好似就喺一個溫室裏邊去成長，但係出到世界，原來呢個世界係比佢哋複雜得好多倍嘅，同比佢哋想像。喺到嗰啲位，佢哋可能就會卡住咗，唔識得點樣反應。咁所以呢一啲嘅教材，我哋都係希望至少培養佢一個可以去尋問、尋真嘅態度，甚至乎有時我哋係將一啲佢未遇見嘅困難擺出嚟，同佢一齊去到討論。如果你將來會面對呢啲事情嘅時候，其實你會點樣面對？究竟信仰點樣陪你去面對？都希望我哋係即係預防。好似打咗預防針咁樣，讓到佢哋將來去思考或者面對嘅時候咧，會有更 strong 嘅力量嚟到去應付咯。咁所以曾經都有我哋試過有頂尖都問我哋嘅，譬如偵破奇案呢一啲嘅教材佢話其實我自細嘅年青人都係相信呢個世界由神創造嘅喎，或者佢哋都係相信耶穌係真嘅喎，但係點解忽然間要將呢一啲問題擺出嚟，好似有個機會俾佢去話去問問題，以至驚佢唔信呢個信仰咧，驚佢探討呢啲問題越嚟越多嘅時候，反而會影響咗佢而家對上帝嘅信心咧。咁我哋確實真係面對過有一啲教會嘅導師或者家長有呢啲嘅掙扎咯。咁但係我會有一個咁樣嘅嘅回應，就係預期將來佢喺中學或者大學嘅時候會面對一啲未信者對信仰嘅疑問，然後令到佢產生疑問。咁不如我喺一個安全嘅空間裏邊，同佢一齊有一個開放嘅空間嚟到去討論。因為呢個世界唔信耶穌嘅人越嚟越多，其實佢喺教會或者喺屋企，佢面對係一個基督教嘅圈子，但係喺佢嘅學校，喺佢出到嚟嘅社會，其實係好多時係非基督教嘅圈子，甚至乎係敵基督教嘅圈子。其實佢遲早會面對呢啲嘅挑戰㗎，但係與其佢喺面對到嗰啲挑戰，佢唔識得處理嘅時候，不如我哋而家開放同佢一齊嚟到去討論，以至佢裝備好，知道點樣嚟到去回應嘅時候，當佢越面對挑戰嘅時候，佢就會更加，我哋希望佢係更加有信心，能夠去站立得穩咯，係啦。咁呢一啲都係即係我哋設計教材背後，其實係有呢一啲嘅想法嘅。咁其中我哋即係咪 kids 我哋都即係我哋陣間都為到你嘅女女，或者我哋有唔同教會嘅弟兄姊妹，可能都有呢啲嘅處境，我哋都一齊為到呢一班嘅年青人嚟到去禱告。好，我哋嘅時間應該差唔多啦，仲有冇其他問題都好想今日就係呢個機會底下，我哋互相去交流嘅。
好，如果大家冇嘅話咧，咁或者我哋都好開心，我哋今日有呢一個機會啦。咁我哋都會將呢一個電郵咧發放翻俾大家，即係會將我哋今日即係呢啲嘅資料咧同大家嚟到去分享嘅。咁呢度我哋擺咗一條，如果你有興趣加入即係呢個教材年費計劃一個嘅 link，咁咧嚟呢個 QR code 咧，或者你喺 chat box 嗰度俾咗條 link 你咧，咁你就會應該咧去到呢一個嘅網站，咁呢個網站就會擺晒我哋機構唔同嘅申請表啦。咁只要你去到呢一個海外華人教會事工裏邊，呢個海外華人教材年費申請計劃嗰度，咁你填咗呢個 form 咧，咁你可以 email 話俾我哋知，咁我哋就會有同工嚟到去聯絡你哋去進一步嘅安排嘅啦。咁嗰個就係教材年費就係1年280蚊嘅美金，咁就會係可以入到我哋 Dropbox 裏邊攞晒所有嘅教材咯。咁如果有任何嘅問題，都歡迎你哋可以隨時透過電郵繼續同我哋聯絡嘅，好嘛？咁我哋不如最後有一個簡單嘅祈禱，咁我哋今日咧就嚟到呢一度啦，好冇？親愛嘅主耶穌，孩子們多謝你，因為你招聚好多唔同有心嘅弟兄姊妹嚟到去關顧年青人佢哋信仰嘅生命，無論我哋當中係教會嚟到去教青少年嘅，亦或係我哋當中係有家長嚟到喺屋企裏邊陪伴呢班年青人成長嘅，我哋都懇求上帝你俾我哋有從你而嚟嘅智慧、愛心、耐性嚟到去陪伴呢一班年青人嚟到去經歷生活裏邊唔同大大小小嘅困難，又或者係信仰探索嘅過程當中好多尋問、尋見嘅經歷，都讓到我哋有智慧點樣將佢哋帶到嚟上帝你嘅面前。盼望上帝你使用我哋機構所製作嘅教材，可以真係減輕到呢一班就係同工佢哋備課嘅負擔，或者有時作為家長唔知點樣同年青人嚟到去討論信仰，希望呢一啲嘅教材都可以成為佢哋一啲嘅幫助。同埋頭先我哋都好認同 Anna 所分享，其實除咗佢點樣去教教材之外，其實最重要就係我哋點樣嚟到去花時間心機去聽呢一班年青人生命裏邊佢哋嘅掙扎，陪伴佢哋經歷生命裏邊嘅高高低低，以至讓到我哋知道佢哋嘅需要，學識點樣嚟到去禱告，將佢哋嚟到帶到去上帝你嘅面前。仲有你深信我哋係好緊張呢一班年青人嘅生命，但係你係比我哋更緊張佢哋，你比我哋更愛錫佢哋。每一隻羊遠離咗你嘅時候，其實你都係好想用好多嘅方法嚟到幫助佢哋嚟到你嘅面前，但係你卻唔係用一啲強迫或者咧用你嘅權能嚟到咧去拉翻我哋翻嚟，而係你用你嘅慈愛一路嚟到去等候我哋，盼望我哋都去到禱告交託嘅時候，深信聖靈喺我哋每一個生命裏邊嘅工作。特別將到頭先姊妹提到其實曾經可能係佢嘅子女先信主，然後帶領到佢信主嘅，但係當佢面對佢嘅女兒係信仰裏邊有遠離上帝你嘅時候，相信作為母親都係好心痛，好想呢個女兒可以再翻去你嘅身邊。神啊，你就求你使用唔同嘅方法，無論係可能呢個女兒喺生活喺大學裏邊面對一啲嘅同學，或者有時喺 social media 裏邊遇到一啲嘅post， 可能各樣嘅情況，我哋都求上帝你可以用諸般嘅方法，用你無窮嘅智慧嚟到將呢個女兒帶翻喺你嘅手上。我哋唔知佢生命裏邊遇到啲咩嘅困惑，以至佢覺得咧要離開教會或者離開上帝，但係深信你好知道佢嘅需要，你好知道佢嘅情況，就由你自己帶領佢嚟到你嘅面前，亦都將到我哋當中可能有好多弟兄姊妹佢哋都喺侍奉裏邊有好多嘅擔子，有好多嘅忙碌嘅生命裏邊都有好多嘅需要嘅，我哋都求神你加能賜力，俾佢哋一路去侍奉你嘅時候係經歷上帝你自己福音嘅大能，讓到佢哋常常睇到你自己嘅工作，你嘅榮耀點樣喺每一個生命裏邊彰顯嘅時候，就繼續去激勵我哋去為上帝你去做更多。亦都讓到我哋身心靈時常喺你裏邊有休息，喺你裏邊有注滿嘅力量，我哋先經歷上帝嘅賜福，然後可以將呢份嘅祝福滿滿嚟到去繼續分享開去。願你親自嚟到去帶領我哋各人，無論我哋喺澳洲、喺英國、喺美國嘅，都能夠去經歷上帝你嘅大能，因為你係嗰個無處不在、無所不能嘅上帝。我哋獻上感恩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祈求，阿門。
好，多謝咁多位嘅頂姊妹，你哋有任何嘅需要，歡迎你可以繼續同我哋嚟到去保持聯絡啊。咁我哋今日呢一個簡介會嚟到呢一度啦，希望遲啲可以再見到大家，係咪？喺嚟緊6月份灣區嗰個嘅青少年事工訓練，講點樣同Z世代嚟到去傳福音咧，我會繼續去見到大家嘅，希望可以見到你哋，拜拜。唔該晒拜拜，thank you。拜拜，thank you。 Thank you，拜拜。好，係阿 John，你頭先係咪話你想再去申請呢個教材計劃啊？但係你哋教會已經係參與緊，所以想問多少少你嘅意思啊？唔係我唔記得咗啫。OK。我已經交咗學費，1年嘅學費。我哋有